宅，因為而家目前中山嘅話咧，第四代住宅咧，目前喺度在售出咗價錢嘅話咧，有三個樓盤喺度嘅，一個就係保利啦，保利龍湖啦，同埋陰陽嘅，跟住天柱嘅。咁其實咧，綜合睇咗呢4個盤之後嘅話咧，其實好多嘅客戶反饋，包括我自己嘅話咧，會比較推薦係天柱嘅。點解？因為第一 ，Hello 各位街坊，我哋又見面啦，我係阿欣啊，我係阿 Ken 啊，係咯，可以3.5住宅，點解要揀新規4.0咧？咁今日咧，我哋嚟到咧遠洋天柱天柱呢個項目呢個項啊，同大家拆解下究竟呢個項目憑乜嘢賣得咁好，而且目前嘅話咧受到好多嘅香港啦或者華僑街坊嘅一個青睞喺度嘅，因為最近阿 Ken 同阿 Yan 嘅話咧都帶咗好多嘅一啲海外嘅啲街坊人士咧過嚟對比咗3代啦、3.5代啦同埋第4代住宅喺度嘅。不過綜合嚟講啦，呢度嘅遠洋天柱呢個盤嘅話咧，佢評分咧係非常之高嘅。憑咩嘢？憑乜嘢咧？因為呢個盤嘅話咧，首先喺地段方面嚟講啦，遠洋天柱係位於東區啦、石岐區啦同埋南區嘅交匯點嚟嘅。咁所以講佢嘅出門口嘅商圈嚟講，享受嘅配套咧，都係各個區嘅配套都可以享受得到嘅。就非地段嚟講都係非常之優越嘅。係啊，因為呢個項目我哋出嚟去翻南區嘅大順，開車嚟講可能2-3分鐘，行路7-8分鐘。去翻石岐嘅華發廣場啦，可能要行路嚟講10分鐘時間啫，最多15分鐘啫。開車可能講5到6分鐘。咁去翻東區嘅利和廣場啦，咁可能就都係10到15分鐘可以行路啊。咁如果你開車，可能都係幾分鐘時間到嘅啫。所以講去翻啲各大嘅 shopping mall 好方便，而且出嚟去買翻餸嘅都係好方便。有南區市場啦，去個南亞市場啦買餸啦，都係好方便。唔使擔心話我唔中意逛 shopping mall 喎，咁買餸其實同樣係好方便喺度嘅，因為呢個區域非常之靚啊。咁除咗地段之外啊，佢嘅交標啦非常之高喺度嘅，有成5000蚊一方嘅紅標嘅膠裝，加埋依家遠洋天柱佢嘅工藝啦，加埋交標都係做咗升級嘅。係啊，因為講到遠洋嘅話咧，佢嘅品質係非常之高㗎。我試問嚟講，而家目前在售嘅樓盤喺度啊，有邊個開發商或者係工程商號啊，會敢於公示呢個地盤嘅樓盤，俾業主提前去到工地度感受啊？我覺得就係只有遠洋天柱可以做得到呢樣嘢啫。而且佢現場嘅話咧，係做咗個工法房喺度嘅，俾業主細細咁品味到每一間房、每一塊磚、每個位置，究竟佢係點設計、點做嘅咧？真係遠洋先做得到呢樣嘢。係啊，加埋咧，依家遠洋仲可以俾各位街坊參觀佢哋嘅淨水化系統嘅，係，仲有全中山唯一一個有華為交標嘅智能系統喺度嘅啦。係咯，咁除咗啱啱講啲交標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佢好靚一個會所喺度嘅，因為而家目前好多嘅第4代住宅、新規住宅咧，佢標配咧就係一個下層式嘅會所喺度啊嘛。咁呢度同樣都唔會少喺度嘅。咁遠洋天柱咧自帶一個咧1000平方一個會所喺度嘅。咁入邊有嘅話咧，其實同第4代有嘅咧，佢都會有喺度嘅。例如啦，健身房啦，係咪啊？仲有瑜伽室啦、私宴廳啦、咖啡室啊，都會一具備喺度嘅啊。所以連入邊飲水淨化室嘅淨化個地方喺度咧，佢等陣我都會同大家嚟拆解翻到。呢個可能第4代住宅係冇嘅，不過遠洋係做得到嘅，因為佢嘅設計嘅用心啊，每一步啊，佢基本上會同業主諗得好周到喺度啊。係，加埋咧遠洋天柱好多細節會都做得非常之好嘅。佢一句話嚟解決啦，4代住宅有嘅，我哋遠洋天柱都有；4代住宅冇嘅，我哋遠洋天柱都有，可能比4代住宅仲做得更加優添。第4代有嘅瑜伽室，遠洋天柱我哋都有啊。第4代嘅健身房呢度都有啊。天柱仲有高爾夫練習場，第4代住宅冇啦吧？第4代有嘅私宴廳，我哋遠洋天柱都有啊，而且係1人1位嘅打邊爐，食飯打邊爐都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
另外，遠洋天柱呢個項目嘅話咧，仲將業主嘅飲用水安全咧放喺第一位嗰度嘅，將咁靚一套設備咧過濾啦、消毒嘅設備咧都公示於俾大家睇得到喺度嘅，真係好點讚喺度啊！咁接落嚟咧，同大家拆解翻呢個項目嘅一個神級嘅戶型喺度嘅，有興趣嘅街坊繼續睇落去。OK， 而家我哋睇第一個示範單位先，142方可以做到4房2廳2衛，睇翻呢個專梯專戶送嘅入戶花園添，呢度有成4個方啊！呢度咧交標嗰陣咧係一個消防門嘅，拉咗呢個消防門之後，呢度4個方都係我哋專櫃業主自己用嘅，可以擺翻啲鞋櫃啊、儲物空間都可以嘅啦。睇翻呢個戶型圖先，142方做咗4房2廳2衛，送咗42個方，實用率高達130%幾嘅。呢個戶型咧係個大橫廳嘅戶型，呢個係遠洋天柱都係賣得非常之火爆嘅戶型啦。睇翻呢個戶型先，哇！一入嚟之後咧，做咗一個南北通透嘅大橫廳啊！成個廳開間有成7米，個陽台有幾大，個廳就有幾大啦。睇翻左手邊嘅陽台嘅位置，主陽台嘅位置啦，都係3樓位置咧。睇翻成個小區一個遠景嚟嘅，又有塑膠跑道啦。平時食完飯之後咧，向樓下跑下步啦。今日有兒童樂園，平時喺度 BB 小朋友翻到嚟咧，向樓下玩咧，我哋喺上面都係望到嘅。再去睇翻正前方對面嘅方向咧，有個吉地喺度嘅，呢度係遠洋規劃喺度做翻一個商業用地嘅。起咗之後咧，我啲街坊咧落樓就去行翻去遠洋自身配套嘅商業都係非常之唔錯噶啦。仲有行翻去對面天橋咧，就係見到越洋新城啦，呢個都係好大一個商場嚟嘅。平時喺度食飯行街都係一應俱全噶啦。如果好多朋友仔話，想去行山啊，去邊度咧？響天橋對面都係有一個樹木園嘅，都係響中山非常之大嘅樹木園。平時喺度行山啊，行下山啊，吸下啲新鮮空氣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噶啦。而家睇翻呢個陽台嘅位置先，呢個陽台咧係送咗一半嘅面積。依家開發商展示嘅示範單位係做咗封窗嘅位置噶啦。交標嗰陣呢度係有趟牆喺度噶啦，到時咧就可以有點緊張了，可以嗎？可以是嗎？那就睇翻個陽台位置啦，開發商依家係做咗一個封窗嘅陽台，係送咗一半嘅面積嘅啦。到時咧交標呢度咧係有個銅門，即係封咗嘅。呢個係俾街坊參考噶啦。再睇翻我哋左手邊呢，睇翻左手邊呢個咧係送咗呢一排，全部都係贈送嘅。呢個係實打實，即係實打實嘅贈送俾你用嘅。好似4對嘅住宅咧係送咗一啲庭院啊。嗰啲啦，即係就係唔係話好實用咯，但係咧遠洋天柱真係送咗俾你嘅用噶啦。再睇翻右手邊咧，就係睇翻成個小區一個會所嘅方向啦。各位街坊就可能話，咁我平時咧去邊度搭車翻香港咧？去睇翻黃色嗰度咧，就係一期嘅方向。各位街坊翻香港嘅話，就去行到去一期行路都係幾分鐘，都去行到嗰邊就係搭翻車去翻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啦。而家睇翻我哋嘅成個戶型嘅格局先，送咗42個方，到底送咗喺邊度嘅咧？阿英同街坊一一拆解下先啦。咁就嚟翻我哋一入戶呢度啦。都係用咗華為嘅智能門鎖嚟㗎，都係用咗華為嘅智能門鎖嚟㗎。呢個交標都係非常之高㗎，呢個門都係非常之重嘅。睇翻右手邊呢一間房，呢一間房咧係送咗差唔多成6.8個方嘅。呢度可以做翻一間工人房啦，或者係做翻間洗衣房嘅。開發商依家嘅創意板房咧係做咗個封窗嘅，其實咧可以建議各位街坊咧去呢度咧都係做翻一間洗衣房咯，即係就係因為你封咗窗嘅話，咁你平時曬衫嘅話，各位街坊咧呢度係做咗，各位街坊呢度係
送咗成6.8個房，做咗一間去做家政房啦，或者係做一間姐姐房都可以嘅。呢度係空嘅，到時就睇下點個街坊點 design 咯。右手邊呢度咧，呢間房送咗佢有下水道喺度噶啦。之後咧，你做翻間洗衣房都係非常之冇問題嘅，因為咧呢間示範單位咧佢係封咗窗嘅，咁到時呢度去做翻一間洗衣房，咁啲衫攞喺度咧，呢度又可以整翻一個門喺度咧，就根本就唔會影響啲外觀啦。再睇翻左手邊呢度咧，都係做咗一間好大嘅 U 型嘅廚房嚟噶，都係可以話個 open kitchen 咯，開放式廚房啦。如果咧各位街坊如果煮餸咧，啲油煙多咧，就可以呢度就可以關翻起身咧，就可以做翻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啦。西廚、中廚、中西廚一體化噶啦，呢度又做咗一個擺咗一個雙開門嘅大雪櫃啦，加埋交標係非常之高嘅。雨潤天柱依家係升級版嘅，包括佢嘅工藝啦，加埋佢嘅裝修標準，差唔多有成5000蚊一個方嘅。睇下我哋頭頂呢個就係 OPPO 嘅涼吧，平時夏天喺度煮飯咧，一啲都唔會覺得熱噶啦。睇翻我哋右手邊呢個方太嘅3件套，加埋 OPPO 嘅定製櫃啦，仲有呢啲台面都係大理石嘅咧。睇翻呢個位置咧，星盤呢個位置送咗係一半嘅，送咗一半嘅。OK， 睇咗呢個廚房位置之後咧，再睇翻客廳嘅位置啦。客廳同埋餐廳係一體化嘅，成7米嘅。呢度咧都係做咗一張6人嘅大長台啦。其實咧又可以做翻個大圓台，都係非常之唔錯噶啦。睇翻全屋咧都係用咗華夢嘅系統。睇翻全屋咧都係用咗華為嘅智能系統嚟嘅，響中山只有雨潤天柱呢個樓盤先可以做到啦。加埋擺咗全屋嘅全屋嘅東芝嘅空調啦，睇翻華為呢個系統嘅。呢個會有好多種模式嘅，響出面自己去裝嘅話都裝唔到咁匹配嘅。華為係只有雨潤天柱呢度先有噶啦，有非常之多模式啦，有全屋有離家模式啦，加埋翻屋企嘅模式啦。全部都係智能化嘅。介紹咗東區之後咧，睇翻正區先，4間房拆解翻，睇翻第一間房先。左手邊都係做咗一間非常之大，差唔多成15個方間房啦。可以睇翻左手邊，一入到嚟呢度咧係有個咁大嘅飄窗位，全部都係送嘅，做咗3邊落床位，都係非常之闊落啦。右手邊呢度都可以擺翻個書櫃啦，或者係擺翻個做翻張書台，都係非常之 OK 噶啦。睇翻第二間房先，第二間房咧係送咗一半嘅面積啦，都係做到270度嘅一個採光面，都係非常之闊落噶。送咗一半嘅面積，依家目測應該都有差唔多成10幾個方向度啦。介紹完睇翻第二間房之後咧，就可以睇翻洗手間位置啦。洗手間佢都係做咗個3進式嘅啦，加埋除洗手間上面佢都係做咗涼吧同浴吧嘅，就話唔使話到冬天咧太凍咧，仲要整個暖風機喺度啦，都係非常之細心噶啦。再睇翻左手邊都係包括呢個洗手盤都係用咗大理石，所以依家雨潤天柱呢一期嘅項目真係交標非常之高啦。睇咗第一間房、第二間房，睇翻第3間房先。第3間房都係睇翻成個會所嘅位置啦。呢間房都係成個飄窗都係送咗嘅，而家係做咗一張榻榻米嘅床啦，都可以做到非常，都係做咗一張榻榻米嘅床啦。成間房都係非常之闊落噶。呢邊又可以左手邊又可以擺翻一個依個位置。都係非常之大嘅。OK， 介紹咗3間房之後咧，睇翻我哋嘅主人套房，非常之大啊！主人套房差唔多有成26個方，左手邊呢度咧都係飄窗位嚟嘅，全部都係贈送噶。依家可以睇到啲窗簾係喐緊咧，都係會用緊華為一個智能系統嚟嘅，即係你可以身控噶啦，叫佢小姨啦，佢就會幫你。呢個全部都係華為嘅智能系統嚟噶啦。再睇翻，再
再睇翻間房先，擺咗一張尾白張床，都係做咗3邊落床位。睇翻右手邊呢邊咧，又可以擺翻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衣帽間啦，仲可以擺翻我哋女主人嘅一個梳妝台喺度噶啦。再睇翻右手邊係做一個好大嘅套廁嚟噶啦，都係3進式嘅水手盤，都係非常之貨落，加埋呢啲高膠標，全部都幫你set好，非常之高噶啦。要改街坊咧，覺得屋企冇咁多人，唔需要4房咁多嘅話，喺左手邊嗰間啱啱介紹個兒童房嘅話，就可以打通做一間非常之大嘅一個衣帽間啦，或者都去舉翻個廚房，都去做翻一個浴缸喺度噶。啱啱阿英同街坊介紹咗142方呢個單位，各位街坊鍾唔鍾意呢？而家有特價，有5套特價單位，各位街坊唔可以走啊，睇落去先。咁我哋轉頭見啦。各位街坊，歡迎嚟到你屋企喺度啊！咁我而家身處嘅話咧，係一個177平方嘅嗰個創意樣板房嘅現場喺度啊，同各位街坊咧參觀下一個咁震撼嘅一個示範單位喺度嘅。177平方嘅話咧，佢贈送空間去到40個平方度嘅。咁綜合嘅生育率咧，去到128平方喺度嘅。咁我而家身處一個開間去到10米闊嘅一個客廳度啦，係咪啊？所以講呢個就177平方個大平層大豪宅嘅一個示範單位喺度㗎。咁其實除咗而家撇除嗰啲軟裝之後咧，其他基本上都係屬於交標嚟㗎。因為呢個項目嘅話咧，佢交標去到5000蚊一平方度㗎。嗱，咁事不宜遲啊，同大家拆解下呢個戶型邊啲空間係贈送嘅，個戶型佈局係點樣度嘅？同大家嚟細細拆解下。咁我而家身處話咧係7棟一個2梯2戶嘅一個177方嘅戶型啦。咁首先睇翻佢嘅一個入戶位置喺度啊。嗱，其實電梯入戶嘅話咧，就係響我而家視頻右邊嘅我正前方嘅呢個電梯廳嚟嘅。一出嚟嘅話咧，呢個空間其實就獨立使用喺度嘅。呢個空間大概去到6.4嘅平方喺度啊。咁到時呢度有一條消防門喺度啊嘛，到時一關埋，其實呢個空間全部係俾呢一戶人獨立使用喺度㗎。即係可以咁講，媲美翻而家目前嘅第4代住宅喺度啦。一入門口，佢到時嘅話咧，呢道門嘅膠標其實都係一樣咁用翻咁靚嘅一個牌子，而且呢道門咧到一定嘅重量係咗個雙子母門喺度嘅，所以膠標遠洋嘅膠標品質咧非常之高啊！而且關鍵嘅話咧，除咗啱啱講嘅全屋系統之後，佢嘅門鎖都係用咗華為嘅牌子喺度㗎。4合1嘅一個指紋鎖啦，係啦，咁佢而家目前樣板房咧，佢就做咗個玄關位喺度嘅。咁再過嚟客廳度啊，啱啱講嘅客廳，我視頻開頭講咗，佢呢隻戶型嘅話咧，177平方做到嘅話咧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喺度嘅。因為而家目前睇翻我哋第4代嘅住宅嚟講咧，好少戶型係做到南北對流喺度嘅。咁呢度遠洋天柱嘅咧，佢做到啦，前後雙陽台喺度嘅。咁主陽台嘅話咧，佢去到10米嘅一個長度喺度嘅。呢度係屬於一個贈送嘅空間喺度嘅。佢陽台嘅部件時咧，就係屬於個陽台設計喺度噶嘛。咁佢到時嘅贈送面積咧，去到10個平方度嘅。咁成個陽台嘅總面積去到20個平方度嘅。咁前邊到時望翻我哋成個嘅下邊嘅一個1000平方嘅會所啦，係咪啊？哇，潺潺嘅漏水，有啲綠植搭配。咁下邊咧就係健身房啊、私宴廳啊，全部應有盡有喺度嘅。咁當然啦，而家目前我哋見到嘅話咧，就1期嘅單位喺度嘅。咁對面而家目前綠草地啊嗰邊咧，其實就係2期待開發喺度㗎啦。係啊，所以到時呢度完善咗之後咧，其實都係會望翻好靚嘅一個園林啦，同埋一個城市嘅一種夜景都係好靚喺度嘅。陽台真係超闊啊！呢個陽台喺度啊。咁當然啦，而家呢個樣板房咧，佢係做咗個封窗處理喺度嘅。咁日後好多街坊可以選擇封或者唔封啦。佢交標時咧就係唔封窗喺度嘅。呢度做嗰個推拉門喺度嘅。咁其實呢隻戶型嚟講都係非常之實用喺度嘅。再睇翻另外一邊嘅客廳，另外一個餐台位喺度啊！呢度現場咧，目前咧佢做咗張係8人嘅餐台位喺度嘅。我覺得佢做細咗啦。我覺得呢度做個10人嘅大台嘅話咧，都唔過分，而且係好闊落喺度㗎。呢個廳位，所以講佢呢隻177嘅戶型喺度廚房、餐廳、客廳連埋一體化，哇！
一個無邊界嘅感覺，好舒服喺度。最關鍵嘅話咧，佢個餐台隔離嘅呢個櫃位，可以咁講啦，冰箱位啊，或者嗰啲雜物櫃位啦，佢成個嘅櫃位咧，呢個位置係贈送空間嚟㗎，一直至到出邊而家放咗洗衣機呢個位置，成個位置大概8個平方左右，係全贈送，係全贈送，咪半贈送，係全贈送嗰度嘅。咁再出翻嚟陽台，佢去翻北邊嘅陽台嗰度啊，北邊陽台嘅話咧，佢同樣呢度位置嘅話咧，都係贈送一半面積嘅，一半面積。咁到時呢一邊嘅話咧，其實望翻出去咧，都係一個中澳啊嘅樓盤嘅啲景喺度嘅，所以講都係視線會非常之開闊喺度，因為佢成個樓盤嘅設計嚟講咧，基本上都會有啲錯開喺度嘅，再睇翻而家嘅廚房位置啊，廚房嘅話咧，佢而家目前見到嘅基本上都屬於一種膠標喺度㗎啦。佢一個U 型嘅一個廚房設計啦，最關鍵嘅話咧，做咗個雙門嘅冰箱喺度嘅，而且呢度推拉門咧，佢屬於一個膠標，咁中意通透感嘅街坊度咧，平時就打開佢，咁煮飯嗰時有啲油煙啊，都關埋佢，咁又唔怕驚咧油煙咧吹到成間屋都係啦，係咪啊？咁廚房嘅話咧，其實同樣嘅咧，而家目前基本上見到嘅咧，都係膠標嚟嘅。三件套常規嘅啦，關鍵嘅話咧，佢唔同第三代住宅膠標係咧，正常三代住宅嘅話咧，呢個位置可能就係消毒碗櫃啊，咁佢唔係嘅，佢係屬於一個洗碗機。所以講膠標會高人一等喺度嘅。咁當然啦，全屋嘅啲星盤啊，佢牌子三件套啊，全部都用咗一線牌子嘅。三件套係用咗方太喺度嘅，而且做翻嗰啲中西廚喺度，我覺得係非常之闊落喺度嘅。即係好似我一對比翻第四代住宅啊，可能龍湖啊、香山眾嘅廚房會相對會大啲。如果你對比睇翻陰陽御神嘅話咧，真係睇完呢個廚房真係好舒服喺度啊！可能各位中意煮飯嘅街坊一睇個廚房舒唔舒服間屋就決定咗喺度。因為呢個廚房我覺得係非常之大喺度嘅。咁講完咗一個廚房之後嘅話咧，其實就今日同大家拆解翻佢呢隻戶型嘅房間喺度噶啦。呢隻戶型177平方咧係做咗4個房2個套間喺度嘅。咁首先同大家先睇翻第一個房間先。其實第一個房間嘅話咧，其實就係喺啱啱我哋入門口玄關位嘅左手邊嗰度嘅。佢呢度係一間套間嚟嘅。咁有隔離咧呢度咧，大概有3個平方左右咧，佢屬於一個叫工具房或者係雜物間嘅類別喺度嘅。咁到時俾各位街坊睇下點用翻呢個位置喺度啦，都可以做翻嘅。咁入嚟嘅話咧，其實第一間房喺度嘅。第一間房嘅話咧，佢係一個大套間設置喺度嘅。佢現場嘅話咧，係放多張嘅話咧，係1.5米嘅一個床位喺度嘅。咁做到3邊落床位咧，都係冇問題嘅。而且關鍵嘅話咧，呢間房嘅一個飄窗位咧，佢幫你已經駁咗喺度啦。呢度都係贈送嘅面積嚟嘅。再過翻嚟睇翻房間嗰邊啦，佢呢度嘅話咧，仲留咗一個衣帽間位喺度 ，L 型嘅衣帽間位配埋一個洗手間3進式嘅洗手間，其實而家目前見到嘅咧都係膠標嚟㗎，所以啲細節感係做得好好喺度嘅，咁我哋出翻嚟睇翻第二間房間喺度啊。第二間房間嘅話咧，其實啱啱我視頻開頭嗰時咧，就同各位街坊斟茶嘅呢個位置喺度嘅，因為佢為咗顯到個廳會比較大嘅話咧，佢直接就將呢一埲牆剝咗佢嘅，所以講顯到個廳去到差唔多成10米嘅廳度。咁當然正常交標時咧，呢度一埲牆喺度嘅，咁個廳大概係7米，其實都係非常之大喺度嘅。咁當然有啲街坊覺得，我4個房住唔落，有想買翻啲大平層嘅感覺喎，咁就將呢間房打咗個埲牆喺度，好似參考翻而家樣板房咁，做翻個推拉門。平時傾偈飲茶嘅，咁大家傾啲密偈嘅，可以閂埋對門喺度，係咪啊？開個工作會議就得，係咪啊？或者你中意保留間房間度嘅，咁你做翻對門喺度，一樣都 OK 喺度嘅。咁如果有啲街坊覺得，哇，個陽台我要唔晒咁長喎，咁當然因為陽台嘅話咧，到時直接將呢間房我哋托出去，咁顯到呢間房咧會更加大喺度啦。嗱呢度就係啱啱講嘅第二間房喺度嘅。咁再過嚟睇翻第三間房度啊！第三間房我哋而家企嗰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喺度嘅。咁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咧，佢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喺度嘅。嗱呢度
呢度洗手盆啦，係咪啊？坐廁啦，同埋淋浴區啦，都係做得 OK 喺度嘅啊。乾濕分區而且唔會搞到成個廁所濕立立喺度，而且大細啊區間嚟講咧，我覺得都會係舒適喺度，而且膠錶嘅話咧，佢全部做咗嗰啲涼霸、熱霸都會有喺度嘅啊。再講啱啱講嘅第3間房，呢間房咧屬於個兒童房度啦，大概去到12個平方左右喺度嘅。而家目前現場嗰度咧係放咗張米5個床喺度嘅，咁三邊落床位都冇問題。最關鍵嘅話呢間房咧，其實一個贈送空間嚟嘅，本身佢報件時咧係一個陽台嘅位置喺度啦。咁呢度係牆身以內嘅，而家我企嘅呢個位置嘅，佢係送一半空間喺度嘅，送一半空間，所以講。呢個位置而且係配咗一個270度嘅飄窗，而且係雙層嘅鋁衣玻璃所以講光線非常之好喺度㗎到時俾人哋自己嘅仔仔女女住翻，係咪啊？光線都好喺度嘅。呢度就啱講嘅第3間房。最後咧，同大家壓軸介紹嘅話咧，係第4間房度啦。主人房，主人房一定係好尊貴喺度咁講到啦。大家跟住鏡頭繼續睇落去喺度嘅。咁而家目前咧，我哋睇到嘅呢間主人房嘅話咧，哇，佢個 size 非常之大，同樣會放咗張 king size 嘅一個大床喺度啦，去到2米嘅一個大床喺度，仲配咗一個超大型嘅一個化妝間啦、衣帽間啦，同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喺度嘅，哇！真係每日喺度坐住呢張燙貴妃椅，望住一個1000方嘅一個會所，每日朝頭早拉開窗簾，而且係電動窗簾喎，可以 set 時間喺度嘅。時間一到，開窗簾，睇住咁靚嘅 view， 飲杯咖啡喺度，真係每日都係好似度假一樣喺度。因為呢間房間嘅話咧，去到差唔多成25個平方喺度㗎，超大喺度好舒服喺度係咪啊？關鍵嘅話咧，我仲留意一個細節喺度，佢所有嘅房間啦，包括啱啱睇嘅最細間房好啊，最大間房好啊，包括客廳都好啊，佢所有嘅房間客廳都配備咗係全屋嘅空調喺度㗎。唔係話好似其他樓盤咁，可能單係只有主人房先有，客廳或客廳先有空調，佢全間屋都有空調喺度嘅。而且我留意個細節話咧，佢所有嘅窗邊嘅呢個石位嘅話咧都做咗喺度，因為而家目前好多嘅樓盤咧，佢可能直接係白牆，做咗乳膠漆喺度嘅。咁呢度咧做埋啲石位，係所有全間屋嘅窗位都做咗喺度嘅。呢啲細節，我覺得係直接係拉滿咗喺度嘅。咁同樣呢個房間嘅地板咧，所有房間地板都係做咗一啲木地板喺度嘅。所以講，我覺得佢嘅膠標點解號稱5000蚊一平方一個房度咧？我覺得係值得㗎。自己裝未必裝得到咁有一個設計效果喺度嘅。咁再過嚟睇翻呢個衣帽間度，做咗個 L 型嘅一個衣帽位、衣帽間位。咁基本上兩公婆嘅衫基本上都可以放晒喺度㗎啦。再睇翻廁所位喺度哇！個廁所位真係超大啊！咁當然啦，有啲街坊佢中意放翻啲浴缸嘅，咁後期嘅話咧，其實都可以改造翻喺度㗎。咁同樣嘅話咧，佢都做咗一個係兩個洗手盆喺度啦，係咪啊？咁到時兩公婆朝頭早嘅話咧，唔使話爭位喺度啦，而且配備翻一個正方嘅一個廁所位喺度。關鍵嘅話咧，呢個廁所位嘅話咧，佢呢度靠飄窗呢個位置嘅話咧，都係全贈送喺度㗎，呢個空間喺度㗎。所以講實在嘅，而且我留意到個細節，佢主人房嘅話咧，佢呢個坐廁嘅話咧，都係一個電動嘅一個坐廁位嚟喺度嘅。所以講呢啲膠標真係非常之足喺度啊！呢隻面積嘅話177平方總共贈送咗去到40平方度嘅，實用率去到128%嘅。咁而家目前咧7棟嘅話咧係屬於2梯2戶嘅設計喺度啦。咁其他棟嘅話咧可能係2梯3戶喺度嘅，而且呢棟樓嘅話咧係遠離咗啱啱大家會擔心嗰啲南外環啊或者啲路嘅噪音喺度，屬於一個成個樓盤嘅中軸位置喺度嘅樓王單位喺度嘅。而家目前嘅話咧總價大概去到300萬開頭就可以擁有呢一套4房嘅大單位喺度啦，係咪啊？咁接落嚟嘅話咧，同大家去翻園區再走走。係啦，啱啱阿欣同阿 Ken 就大街坊提咗177方嘅5房啦，仲有142方嘅4房，2廳2衛啦。咁依家我哋就同街坊作一個總結啦。點解要同街坊推薦遠洋天主呢個樓盤咧？
因為咧阿 Ken 咧最近咧帶咗好多嘅港人啊，或者有啲華僑咧，最近咧真係春節過後之後咧，會好多嘅呢兩隻嘅客戶過嚟呢度睇嘅，中山嚟睇樓嘅。咁同樣咧，我會睇過遠洋天鑄啦，同埋而家時興嘅最新規嘅啲住宅，即係我講嘅第四代住宅。因為而家目前中山嘅話咧，第四代住宅咧，目前喺度在售出咗價錢嘅話咧，有三個樓盤喺度嘅，一個就係保利啦。保利、龍湖啦，同埋陰陽嘅，跟住天鑄嘅。咁其實咧，綜合睇咗呢4個盤之後嘅話咧，其實好多嘅客戶反饋，包括我自己嘅話咧，會比較推薦係天鑄嘅。點解？因為第一個，如果係睇翻嗰個保利嘅項目嘅第四代住宅嘅話咧，因為佢成個項目咧係響喜灣道上邊喺度嘅，咁整個盤嘅話咧，好多客戶會反映第一個佢個盤靠路邊嘅，噪音有一定喺度嘅。第二個問題就係佢成個盤可能就係有啲路衝嘅感覺，所以講好多客戶未入到去項目之前已經 fold 咗呢個盤啦，保利喺度啦。雖然講保利佢嘅交標嘅品質係好高，不過成個樓盤嘅設計啦，包括佢隔離就係遠洋世家30層高嘅樓，可能成個屋苑密度佢嘅通透性可能會衰弱喺度嘅，所以講好多客戶會好中意保利。咁講翻龍湖呢個盤啦，中山嘅第一個4代住宅嘅一個項目啦，咁而家臨近都係清盤狀態，最後幾十套喺度啦，選擇性會比較少啲。而家價格嘅話咧，基本上去到18,000到19,000以上起步價喺度啦。主要都係139方為主嘅單位多啲，或者係117平方嘅12棟單位，主要有靠路靠翻一條後邊嗰條路邊嘅。雖然個車流量各方面會比較大嘅，所以個好多業主客戶都係收咗喺度啦。咁再睇翻新加推嘅嗰個陰陽與神呢個組團喺度啊。陰陽與神嘅話咧，而家前2個星期嘅話，你會加推全新嘅第4棟單位喺度嘅。咁上一年年尾開盤嗰時咧，係加推嘅話咧係1、2、3棟喺度啊嘛。基本上而家都基本上賣晒喺度啦。係冇咩貨去揀。如果剩翻嘅樓層可能咧就會比前面嘅奇光實驗小學咧嘅樓層啊，因為佢比較低，所以講基本上就係望翻學校呢棟樓嘅，所以講視野咧唔會話好開闊。因為陰陽與神呢個樓盤咧，佢最大嘅賣點喺第4代嚟講咧，佢就係窗陽台望出去嘅話咧，完全係冇遮擋喺度嘅，呢個可以同你點讚。不過咧，佢而家賣緊呢棟樓4棟嘅話咧，佢同樣都會面臨一個唔好嘅一個問題。第一個就係4棟同埋2棟嘅距離會有啲近。第二個話咧，隔離就係一條即係隔離就係學校一條路嘅，係6車道嘅樓喺度嘅，所以講佢相對嚟講咧會臨老少少喺度嘅。而且關鍵嘅話咧，而家陰陽與神119平方嘅話咧，佢總價基本上去到230萬左右嘅，即係講緊中間嘅樓層啊，總價230萬嘅。咁再睇翻而家今日同大家介紹嘅遠洋天鑄項目嘅話咧，佢基本上4代有嘅配置佢都會有。4代有個會所啦，我哋又有4代有嘅私宴廳，咁我哋又有啦。咁啱啱阿 Ken 講緊嘅與神119方，要去到203萬左右起。但係咧遠洋天鑄咧142方都係講緊210萬起，可以3.5，何必4.0咧？係咪？啱啱依家係差唔多係現樓噶啦，依家買年底就可以收樓噶啦，樓下又有商場啦，咁買翻香港又方便。而且呢度係屬於城區啦，屬於主城區一個組團喺度嘅，係咪啊？咁如果好多香港街坊點解中意呢個樓盤？第一個咧話咧，佢嘅戶型啦好炸裂嘅，使用率都去到基本上去到接近130嘅使用率喺度噶啦，可唔輸及而家目前第4代喺度嘅會所，同樣係好高級別喺度嘅。關鍵嘅話咧，呢個樓盤出門嘅話咧，成個區嘅話咧會相對於成熟，而且成個城市面貌咧會比較新淨啲嘅。好似啱啱第一講嘅，去翻搭車啦，直通車啦，咁去翻我哋遠洋天鑄一期出邊門口100蚊對翻香港度啦。係咪啊？咁再遠少少行路大概7-8分鐘就去翻天虹嘅一個商場度，係步行唔係開車，所以講呢度會整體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喺度嘅。最關鍵嘅話咧，好多
港人華僑街坊翻到嚟中山養老嘅話咧，雖然一個好嘅環境、好嘅空氣，我覺得係南區值得大家去選擇喺度嘅，因為佢南區嘅話咧，佢好近，特別我哋而家天柱項目嘅話咧，行路嗰條橋大概七分鐘、6-7分鐘時間吧，就可以去到中山嘅最大一個森林國家級嘅森林公園喺度，樹木園喺度嘅，佢嘅含氧量啦，佢有山有水啦，平時各位街坊跑步、散步都係一個好去處喺度嘅啊。係啦，啱啱阿 Ken 就同街坊講咗咁多配套啦，加埋遠洋天柱非常之高嘅交標啦，5千一房，仲有華為嘅系統，只有呢個樓盤先有嘅。咁各位街坊對呢個樓盤有冇興趣咧？係啊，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掃描視頻下方2個二維碼啊，即時聯繫翻我哋喺度嘅。我哋更新翻最新嘅項目進度啦，同埋目前可銷售嘅樓層咧，同大家講翻嘅。係啦，咁各位街坊，你會點揀咧？會揀4對嘅住宅定係揀翻遠洋天柱3.5嘅住宅咧？咁可以喺評論區留言我哋啦。咁今期視頻就喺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